今日教大家嘅呢，就係呢個小天使。所需要嘅材料呢，就係一條約26cm 嘅棉繩，呢個係天使個身、天使個翼、天使個頸、頭同埋頭上邊嗰粒珠。好，而家開始呢，就穿天使啦。首先要將條棉繩對接，然之後喺尾部呢度呢，就打個結，盡量呢就係貼近呢嗰個尾嘅。好，打完之後，呢度個頭條繩個頭呢，我哋就將個魚絲咁樣勾落去個繩嗰度，就開始穿珠啦。首先穿個身，個身呢就記住呢，就係要闊嗰邊喺下邊，窄嗰邊喺上邊，將條魚絲穿佢個窿嗰度，一路掹，好啦，咁就穿咗個身啦。然之後再穿個翼，個翼就係咁嘅方向。咁樣，跟住到個頸，個頸又係咁樣，穿完之後一路掹到最底，之後到個頭。然之後到頭上邊嗰粒珠，好，而家就可以將個魚絲拎走。之後呢，就喺呢度打個結，盡量呢又係貼實嗰個珠嗰度。咁就完成咗啦。